係，而家唔該上請 Wonder Kiss 到場區 A 進行最後嘅季賽 U12 嘅季賽，唔該。Wonder Kiss 到場區 A 進行 U12 季賽，唔該。我喺邊度？撳分我識，撳分啦咁你，撳分同埋跳啦。呢個係開始喎。阿志有啊！走步啊，係走步啊，係走步啊！打！快走啦！分直係啦！夾佢，冇縮，唔縮！哇！呢啲回翻咪得咯！夾佢啦！冇縮！唔使，收線我，唔緊要。喂，等下可以射啊！你啱啦，咁樣手啱啦，繼續咁樣手。有冇出嚟啊？嚟手，落底啲。搬開冇壞，手翻。得啦，good，大手要多，3步啊，2步半啊，唔係 NBA 啊，2步半啫，走3步啊。係啦，唔緊要。花波你翻邊個㗎？OK， 好，換人。打佢！冇人攞分啊！要攬，佢冇入過，佢射。佢4年都冇喎。我驚佢。唔好落手啊！掹直個人啊！咩分係藍？咩藍色？呢邊。走啊！幾啊？搞錯！防守嗰陣睇波啊！正真啊！我就係呢啲。第10粒啦，好啦，好呢啲。周善果交波俾周善果。打晒啦！哎呀！好型啊！米峰要交波俾周善果，或者你加林前啲，下面，叻仔 good 啦！哇，有 feel 呢個 good ball，大手得啦，立晒，你都有，鄭澤林行翻出嚟，行去呢邊位度，個籃出差補下，慢啲，自己卡佢，好，大力啲啊，自己交落去啊！手波，5分40。要攬周善果。周善果，搖多陣都唔怕，知唔知啊？
嘢？佢就係打波。運動者。鄭澤林睇8號，睇8號，睇8號，鄭澤林。條籃。哦。過嚟攞。間條籃可以。鄭澤林睇8號，睇8號。咩位？過啦。鄭澤林睇右邊，行出邊。自己打，轉身打。哇！兩分。冇壞，冇壞，冇壞，冇壞。收線我睇翻7號。條籃。行啦。我犯分先。我到我冇啊，係犯分。4分半。我而家個拎個 account 入唔到所有嘅 work 啊，乜柒都唔到，然之後中國嗰度，都唔好車啊！仲有幾耐？仲有幾耐？有錄唔過，4分鐘。你話俾佢哋聽。我哋而家錄唔過。4分鐘啊！有放低機子。係邊個啊？夠啦，夠啦。收工。打翻出去啦！你都係，入唔到逼走咗。出啦！哦，就係咁打啦，繼續啦，唔使驚啊！真係，呢個冇啊，喂鄭澤林，你負責翻8號啊！唔好縮，唔好縮，唔好縮！鄭澤林3分半，3分半，3分半。鄭澤林佢唔射你啊，佢過你啊，知唔知啊？佢過你正過射你啊！攞籃板啦！你好順，我忍多呢3分鐘。再 call 啊！邊個孖邊個？邊個咯？再射，冇你！哦！走啦，周四果！點解唔大手得啦！周先果。冇壞啊！交波俾陳偉峰。陳偉峰係有 feel 嘅，唔係白水喎。冇壞。唔係白水。陳偉峰。鄭澤林死波，你行埋去睇手呢個知唔知啊？你行埋去幫佢。每人。鄭澤林用腳指尖向籃攞穿針啊！用腳指尖向籃啊！好玩一個三分。周正國2分鐘。同裁判兩陣。我哋仲有冇？你啱啱跳咗啦，呢一個每隊第一個就係每隊第一個。鄭澤林佢哋有冇嗌？衝出去啦！
周士我行埋去幫佢啦。1分半。李澤南，你喺卡抽前面攞波，你而家喺後面攞波，點解一定攞唔到啊？周士我你翻左手啊！1分20秒。大手得啦。周士我預備吊籃啊！鄭澤南出啲。鄭澤南，佢交唔到乜嘢，你出啲啊！1分鐘，1分鐘。1分鐘，1分鐘，1分鐘。寫吧，鄭澤南。50個。準備停啲喎。喂，呢個真多次。阿鄭澤南，你攞個波。好多人。shit。包坐低啲，你係夠力㗎啦，知唔知啊？我已經知啦，先38秒。周善果。35秒。30秒，30秒。唔好縮啊！唔好縮，唔縮。20秒。搖籃啦。其實可以俾你射咯。防守，唔好縮，唔好縮。好實。10秒。10秒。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